喺日常生活中，好多嘢都眼見未為真。你有冇諗過，就算過身嘅親人突然喺你面前出現，其實呢個可能係其他遊魂野鬼？今次呢個故事發生喺我一個中學同學身上，我會以第一身角度去講呢個經歷。開始之前，麻煩你撳一撳下邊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正所謂善有善報，唔使怕心情煩躁。我係 Janet，一個典型嘅香港女仔。中學時期開始拍拖，個男仔係一個 DJ，我即管叫佢做阿威。阿威嘅工作係喺當年嘅 disco 裏邊打碟。佢係一個好靜好內向嘅人。雖然工作環境每日都可以接觸好多靚女，但係佢係一個好專一嘅人。放假通常都只會陪我，甚至陪我屋企人去玩。直到19歲嗰年，因為我哋感情出現變化，佢一時睇唔開，就喺屋企開煤氣自殺。死嘅時候都只係19歲。呢件事對我同佢屋企人嘅打擊都好大好大。無論心情點樣難受，始終都要向前。經過1年嘅努力，我都慢慢喺創傷中復原，生活都逐漸回復正常。喺一次嘅旅行，我識咗我而家嘅老公 Rico。Rico 對我嘅過去好清楚，只係佢唔係好中意我提起以前嘅嘢。而我哋拍咗拖大約2年就決定結婚。冇錯啊，當年嘅人好多都的確比較早結婚。我仲好記得喺結婚前，其實我有喺心裏邊同阿威講，我結婚啦，你唔使擔心我啦。佢對我好好，會好照顧我㗎。其實我唔知佢聽唔聽到嘅。總之我淨係想佢唔好再擔心我，可以放心去佢要去嘅地方。我同 Rico 結咗婚之後，去咗1個月歐洲度蜜月，然後先返嚟投入工作。當時我哋2公婆住喺北角嘅一個單位，呢棟舊樓印象中得3層嘅啫，裏邊好大好闊落，絕對唔係而家啲納米樓咁樣嘅。嗰晚我如常咁12點零就入房瞓，而 Rico 因為去咗公幹，所以當晚就唔喺屋企。我先形容下間睡房啊，我哋張床嘅床尾咧對住一個 walk-in closet， 即係可以成個人行入去換衫嗰啲房仔。個房仔道門係啲好復古嘅雙門設計，類似而家畫面見到呢一款咁樣。當年係一個未有手提電話或者 iPad 呢類產品嘅年代嚟嘅，通常一熄燈上床，跟住就會瞌埋眼瞓覺。所以上咗床之後冇幾耐，我都不知不覺咁瞓着咗啦。瞓到我諗差唔多凌晨4點咧，我發咗個夢，夢入面嘅情景正正同我瞓喺房嘅床上面望到個畫面係一模一樣嘅。喺個夢裏邊，我見到阿威出現咗喺我床尾個 walk-in closet 入邊，好大力咁推開道門，想衝出嚟。而佢身後邊有大約3、4個牛頭馬面拉住佢。阿威就搏晒命咁樣衝過嚟我度。當佢衝到過嚟床尾嘅時候呢，佢一手捉住我隻腳，然後用力扯我落床。我當時淨係覺得佢想將我拉入去個 closet 裏邊，我自然反應梗係想搏命掙扎噶啦。我同佢就好似電影情節咁喺度係咁鬥大力。阿威一路拉我隻腳，一路好惡咁對我講：跟我走啊，跟我走啊！所有嘢都發生得好突然啊，所以我都唔知咩事，淨係識得繼續掙扎。好在阿威身後邊嘅牛頭馬面終於都拉住咗阿威，然後道門就閂埋咗。跟住夢入面嘅畫面就靜止晒，然後我就扎醒咗。一扎醒，我真係好似啱啱同人打完交咁，成身都好攰，而且仲成頭大汗，喘晒氣。我即刻開晒所有嘅燈，然後就去攞個電筒，因為我想將個 closet 打開，望下入邊係咩一回事。我本來都好想打俾我個妹，希望有個人喺電話陪下我，但係當時已經係凌晨4點幾，咁樣嘈醒佢又好似好殘忍咁。我又唔敢打俾我老公，始終我都知道佢唔中意聽到我以前嘅嘢，所以我唯有戰戰兢兢咁自己一個左手揸住個電筒，慢慢行近個 closet， 然後就用右手打開道門。一打開道門，入邊嘅衫竟然全部好似打完風咁亂七八糟。我係一個好整齊嘅人嚟嘅，
屋企嘅嘢全部都要執得好乾淨整齊。雖然不至於軍人咁要摺衫摺到起角，但係絕對唔容許個衣櫃亂到咁樣。當我見到呢個畫面，我同自己講，我一定要冷靜，因為無論咩事都好，自己嘅屋企只可以靠自己去保護。我先對住空氣講，你係邊個都好，我唔會理你想點，呢度係我屋企，你唔屬於呢度，亦都冇權帶我走。我當時真係好驚，但係半夜3更得我一個喺屋企，其實我都唔知可以點。我閂埋咗個衣櫃門，索性等天光先算。跟住我攞咗本聖經出嚟，就出廳坐喺梳化，隨意揭開一版，見到咩就讀咩，當係壯膽又好，當咩都好啦。總之嗰一刻，我覺得咁樣做我會安心啲咯。讀咗幾分鐘之後，我開始聽到有啲嗒嗒嗒嗒嘅聲。我最初都唔俾自己諗太多，因為嗰陣時半夜3更好靜啊。好多時隔離屋啊或者樓下傳嚟嘅聲係好清楚，可以喺半夜3更咁靜嘅環境俾你聽到。不過啲聲一路冇停過，而且我開始發現我係可以追蹤到嗰啲嗒嗒聲嘅位置嘅。嗰啲聲好明顯呢係一啲嘢拍落牆而產生嘅聲嚟嘅，而且個位置唔係固定嘅。我直頭係可以望住啲嗒嗒聲由左邊埲牆一路嗒嗒嗒嗒咁去到右邊，再由右邊埲牆再嗒嗒嗒嗒咁翻返去左邊。嚟到呢一刻，我知道根本唔會係樓上樓下嘅聲。跟住我就鼓起咗我諗唔會再有嘅勇氣，揸住本聖經走埋去嗒嗒聲嘅位置，好大聲咁喝佢：間屋係我哋真金白銀買嘅，我唔理你係邊個，總之呢度唔係你嘅，你即刻同我走。啲嗒嗒聲跟住就再圍住間屋埲牆轉多1-2個圈，然後就停咗啦。呢一刻個屋企真係靜晒。我再坐翻上梳化，揸住本聖經，即刻就將個電視有咁大聲開咁大聲。冇幾耐，我自己都不知不覺瞌着咗。好彩第二日係星期日就唔使返工，我大約7點零都醒咗，見到窗外邊終於有太陽，嗰種安全感簡直好似一個唔識游水嘅人見到水泡咁。我起身之後都唔理個衣櫃啦，淨係簡單咁換咗套衫，就即刻返去阿媽屋企揾佢哋陪我。我爸爸係一個虔誠嘅教徒，我同佢講咗尋晚嘅事，佢話我知魔鬼最中意就係講大話，佢哋會化身一啲你識嘅人，等你對佢哋放低戒心，然後慢慢就俾佢哋控制。我諗下都有道理嘅。阿威生前連發脾氣都唔會，講嘢就永遠陰聲細氣。唔識佢嘅人係點估都估唔到佢係一個喺 disco 捽碟嘅 DJ。加上我識咗佢咁耐，佢從來對我只有千依百順，又點會走嚟嚇我？當日下晝 Rico 返到香港，我話咗俾佢知尋晚發生嘅恐怖經歷。當然我冇話俾佢知阿威喺個夢出現過啦。Rico 係一個殺氣好大，即係戚一戚眼眉就可以整喊細路仔嘅人。嗰日我哋返到屋企，佢先係陪我清空咗個衣櫃，然後佢同我喺屋企行咗一個圈，一路行一路好惡咁對住啲空氣係咁鬧。唔知係咪佢嘅殺氣嘅問題啦？呢1分鐘開始，屋企就的確冇再發生過呢啲恐怖嘅事咯。而 Rico 為咗唔想我住得唔開心，就即刻揾人抌咗個衣櫃，跟住我哋就開始揾地方搬。至於下一手嘅買家有冇再遇到類似嘅靈異事件，就不得而知啦。我一直都好感激個天俾我遇到阿威呢個咁好嘅人，而呢個經歷都話咗俾我知，只要你信念堅定，無論邪惡嘅勢力扮到幾恐惡，最後都係唔會得逞嘅。你又有冇遇過類似嘅經歷？歡迎喺留言話俾我知。